幾年啫，19年嘅車啦，呢啲翻炒款嚟嘅。大家又係我嘥嘅事啊！知唔知道我點解將呢台車嘅內飾全部拆空晒啊？就係因為一個好少嘅零件嘅質量問題。嗱，大家過嚟睇啦，入邊都仲有啲水嚟嘅，入邊地氈已經臭咗。嗱，大家過嚟睇啦，呢啲係流水嘅痕跡。嗱，跟住我哋再睇睇入邊啦。嗱，就係因為呢個配件，呢度流水漏翻，我哋攞出俾大家睇啦。呢啲咁嘅質量都夾膽裝喺台車喎，睇睇啦，幾年啫，19年嘅車啦，呢啲翻炒款嚟嘅。其實好似呢啲嘅處理方法係非常之簡單嘅，我哋只需要換一種改良版嘅管啊，呢種管係執保20年嘅，呢度係原車嘅水管，我哋而家用咗嗰啲改良版嘅，呢啲入邊有晒尼龍嘅。好似呢啲我哋用錘啲抌又冇爛啊！我哋而家開始裝上咯，先打啲玻璃膠上啫，即係防止佢脫落打玻璃膠。我哋做嘢一定要講究穩陣、襟用、慳錢，先打玻璃膠上啫。冇話好似嗰啲咁嘅靠係咁樣裝條管上去嘅得啊！嗱，呢條管啊，用到台車報快啊，佢都唔會老化。嗱，就係咁簡單，4條管都係咁樣操作就可以噶啦。佢因為有4條管嘅，前邊2個，後邊2個，4個都已經係爛咗嘅。嗱，咁而家呢度就裝好咗啦。我哋而家再倒水上去檢查睇佢仲有冇其他漏嘅。呢台車嘅天窗漏水嘅問題就係因為呢4個管嘅接頭老化而造成漏水嘅，咁我哋而家更好嘅處理好啦，聽日裝埋啲內飾，台車嘅完全可以解決咗個漏水問題啦。